續都係天公造美，咁啊順順利利完成埋餘下嘅賽事啊，咁啊真係 fit 到流啦。係啦，順順利利。咁啊最緊要係咁樣啦，又唔使等，又唔使係喺度磨時間，咁啊一場接一場咧，非常之緊湊。咁啊其實而家講翻呢，就第二組嘅比賽呢，已經係準備緊噶啦。見到永利咁啊第五航道嘅永利澳門紅色衫都係好易型嘅。咁啊第一航道呢，就係有傑體育會啦，我啱啱講到上邊呢，即刻彈嗰個排名俾大家睇下嘅排位啊。澳博金禧就係第二，美高梅呢就係排喺呢個第三航道嘅。咁啊，屬於係公開組500米賽事第二組嘅比賽啊。蒙地卡羅體育會今朝我哋見到都幾勁噶啦。咁啊5號呢就係永利澳門啦，第6澳門海關咪緊緊過關啦，喺今朝做嘅比賽啦，攞呢個第7塊嘅呢個成績呢，係入到嚟晏晝嘅準決賽。我聽你講緊緊過關澳門海關，即係佢啱啱過完關過嚟再鬥，唔係，即係只不過黐埋一齊講啫。我睇翻上年嗰個成績呢，嗱呢一組澳博金禧有冇喺度啊？有。上年係亞軍，有傑上年係第4，跟住仲有邊隊啊？美高梅係咪度啊？美高梅上第6，哇！即係呢一組咧，上年3支嘅頭6隊伍，係啦，頭6隊伍都喺度啊！咁今朝頭先你講蒙地卡羅今朝都爬得幾勁啊嘅，咁事實上都幾勁啊！咁啊，佢排喺第4航道，即係喺呢一組咧，美高梅係最快，蒙地卡羅係排即係第2快啦喺呢一組裏邊。咁啊，哇！相信呢一場都有一番龍爭虎鬥啊，真係。咁啊，頭先睇完第一場嘅準決賽，呢一場咧，照我哋咁樣預測落去啦。真係死亡之組啊！爭一個啫喎。死亡之組今晚我哋又可以睇下啦，足球啦，死亡 B 組究竟邊一隊呢係可以出線啦？咁啊，德國就應該穩陣嘅。咁啊，但係仲有變數嘅，仲有其他嗰2支嘅隊伍。咁啊，丹麥同埋葡萄牙都有3分，係荷蘭未有分啫。嗱，尋晚啊真係大爆冷啦，好多球迷啊，而家開電視啱啱瞓醒，因為尋晚捱完夜啊嘛。咁啊，已經知道咧，我哋係講緊邊場啦。奪標大熱嘅俄羅斯竟然黯然出局啊！真係黯然。以對賽嗰個成績啊，大家同得4分。唉，冇辦法，咁啊唯有講下龍舟呢一場嘅死亡之組啊，因為上年頭6嘅有幾隊都喺度啊，澳博金禧啦、美高梅啦、有傑體育會啦，哇！仲有今日表現我哋都眼前一亮嘅蒙地卡羅體育會啊！仲有啊，永利呢啲即係擺得出嚟，應該都唔會差得去邊噶啦，絕對唔會差啦。睇翻今朝，即係其實嗰個時間咧，上一年澳博金禧係做過2分鐘樓下嘅。係。咁啊，睇翻今朝啦，同組嘅其他隊伍啦，都係一般啦。過2分係嘛？過2分，蒙地卡羅咧就係2分08秒。當然啦，你初賽咧可以係保留呢個實力啦，嚟晏啲嘅時間咧先至係發力都未定嘅。咁可以睇得到，其實真係唔錯嘅，蒙地卡羅咁啊，暫時排喺中間嘅呢個航道。好啦，比賽亦都開始咗第4航道，黑色衫呢隊呢就係蒙地卡羅，頭先我哋講咗噶啦。咁至於有傑體育會呢，咁喺女子組嘅成績呢係唔錯嘅，男子組又點呢？即係公開組又點呢？綠色衫嗰隊就係啊，咁隔離黃色衫就係澳博金禧啦，橙色衫袖嘅呢就係美高梅。咁啊，再近少少呢，睇下心口嗰度有隻獅子喺度嘅。咁啊，隔離頭先介紹過嘅蒙地卡羅啦，永利就着住紅色衫。澳門海關呢就係淺藍色，咁啊6支嘅隊伍啦齊輯輯，亦都係順利起晒步噶啦。咁啊，剛才嘅鏡係最好睇，因為近鏡咧，大家就係一路爬落去嘅時候，呢個即係水花飛濺嘅鏡頭咧，咁事實上都幾有動感啊。咁啊，而家事實上咧喺比賽方面咧，咁啊4支嘅龍舟隊咧喺前邊嚟講就暫時未分到高下噶。咁啊2號咧就係澳博金禧啊，咁啊澳博金禧，咁啊隔離呢就係3號嘅美高梅，接住蒙地卡羅，咁啊仲有呢就係永利，咁啊稍為立地嘅呢就係1號嘅有傑體育會同埋6號嘅澳門海關啫喎。真係澳博金禧呢，貴為上一屆嘅呢個亞軍得主啦。咁啊而家見到出嚟嗰個狀態呢，真係唔錯嘅。咁啊尋日睇佢哋爬呢個長途賽啦，2000米嘅賽事呢，僅就係輸咗俾銀河。咁啊而家拍住隔離啦，都係叫做同行啊。咁啊其實都係嚟自博彩企業嘅呢個龍舟隊伍啦。一樣呢就係咬緊牙關，大家鬥衝啊！咁雖然大家都知啦，其實佢哋個關係都幾密切嘅，美高梅啦同埋呢個就係澳博。咪再遠少少係永利啦，咁啊關係都左鄰右里啦。大家我哋一個嘅 Y shot 可以睇得到咧，全部都係
喺隔離喎。喂，講下我哋講下，原來仲有100米啫喎。係咯咁啊真係好快喎！你睇下2號呢邊澳博金禧，咁澳博金禧呢支就係黃衫嘅隊伍啊，咁啊似乎睇嚟都係一龍當先啊，翻到嚟終點噶啦。咁啊反而後邊3號，咁啊3號就係美高梅，咁啊3號美高梅都落後成大半隻龍船位啊。咁2號、3號，咁啊然之後咧就係4號蒙地卡羅，5號，咁啊跟住1號，咁最後咧先至係6號。咁即係話呢一組直接出線嘅就係澳博金禧喎。係鏡頭影住呢一隊，咁啊入去呢個總決賽啦。喂，其實都好有經驗啊！你見到個鼓手咧，去到埋尾咧，望住你嚟鬥，慢慢打，見到個節奏咧係拖得好長啊，慳翻啲體力。因為仲有一場嗰場總決賽先至緊要啊！係啊，對住咧就係上一屆賽事啦，咪冠軍紅澳之友睇翻咧，今屆咧就大龍啊冇玩啊！大龍冇玩啊，淨係小龍嘅。淨係小龍琴日啦，攞晒威啦嚇，又衛冕啦。咁啊大龍咧就各散去到其他嘅隊伍嗰度。咁啊鏡頭影住就係2號嘅澳博金禧喺呢一場咧就係首名，直接入去總決賽。咁另外幾支隊伍第2名嘅就係澳門美高梅，第3就係蒙地卡羅。咁都唔好灰心住嘅，因為鬥埋間另外嗰場嘅準決賽啦。咁啊3組除咗頭名之外啦，仲有3個名額就係最快時間可以入去呢個嘅總決賽㗎。咁啊大家其實都係要全力拼搏嘅。黑色衫嘅蒙地卡羅體育會。蒙地卡羅體育會呢一邊呢都羅致咗一啲有經驗嘅選手喺度啊！哇！呢邊啊搶鏡啊！而家啲衫全部都咁 sharp 啊！咁啊喺現場呢確實真係五顏六色啊！咁令到呢無論喺即係場上比賽，咁大家嘅隊服亦都係可以話鮮豔啦。喺看台上啦啦隊嘅隊服又係咁鮮豔，咁咧俾大家感覺起上嚟咧，睇落都精神啲啊！不論係喺場上比賽啦，喺看台上打氣啦，甚至